係導演本人嚟嘅。應該唔係阿哦，OK。跟住之後我就覺得，咦，係咪呃人㗎？點解無啦啦問我隻狗要拍跟住同埋你戶口號碼係幾多啊？但係會唔會攞咗隻狗嚟食㗎？跟住當時你哋個片名係遺棄人生，我上網 search 過都有呢啲資料喺度，所以都放心。KK 園嗰啲都有。佢咁然之後再進一步嘅接觸係點咧？即係就約見面啦，咁睇下係咯。睇下俾佢哋留意下當時呢套人嘅性格啊，同人舉止適唔適合咁。但係你要點樣配合佢哋嘅訓練嘅？即係你真係要交隻狗俾佢哋，定係點咧？其實當初我真係好放心啊，所有嘢都交晒俾 Garrick Sir，因為都係佢接送呢啲圖啊、返學啊、拍戲啊，所有嘅嘢都係佢安排好晒，所以都唔使我特別擔心嘅。咁佢係即係每晚都翻嚟瞓覺嘅，定還是係佢有一排唔見咗㗎？佢每晚都翻屋企嘅。放心，等我交代多少少先。我哋 training 咧到而家都係嘅。我哋拎走人哋隻狗咧，我哋會 send 翻啲片段話俾家長聽。佢今日學咗啲乜嘢啊？同埋喺片段入邊都會見到隻狗真堅開心嘅，即係堅 enjoy 去做訓練啊。同埋你會見到隻狗做完訓練之後，佢哋會無啦啦行去你面前。去揈尾話俾你聽啊，我 ready 啦，繼續啦咁樣嘅片段嘅，咁所以可能因為咁令到 Suki 好放心交隻狗俾 Garrick Sir， 係啦。阿 Suki 有冇去現場睇過拍攝咧？我其實就係去過一次啫。係邊個階段？阿 Suki 係嗰陣時去，我唔記得喺西貢，即係泥灘嗰次咯，係啊。哦，咦，即係最高潮位嗰個時候。因為我唔可以成日探佢嘅，我唔可以俾啲佢見到我嘅存在，費事影響佢拍攝啊嘛。但係嗰次咧，我係幾蚊咬咯，係咁。係啊，跟住係願望睇你哋拍攝嘅。可以射個波俾阿 Daniel。阿 Daniel 係開頭同阿 Garrick Sir 一齊去第一次接觸阿 Little，係嘛？咁可以講翻啲經歷。因為我哋開頭嗰陣時其實有遇過唔同嘅狗狗演員去做 casting， 咁咧見到 Little 嗰陣時其實係你睇到佢嗰個表現已經係，我會用即係而家拍晒戲，我哋梗係話佢好有靈性啦，但係當其時我就個感覺佢係好淡定，即係佢起碼對陌生人啊或者對其他周遭環境嘅。又咁樣搶鏡真係啊！